Yo， 繼續係波子冇教學，今日仲有我同埋 Marco 喺後邊爬緊，你上翻嚟先，腰都痛埋。冇錯，繼續我哋嘅波子冇教學，今次冇教學又嚟教大家跳啲咩舞咧？最近又多咗好多好爆紅嘅舞步，我哋一隻隻咁樣抽佢出嚟跳，大家中意嘅話可以一齊學，跟住我哋嘅舞步一齊跳舞。好，首先挑戰第一隻，是去茶樓一定會嗌嘅蒸糕啦。咁你下次咧就可以跳住呢個蒸糕舞，同阿姨講我要一份蒸糕。再嚟多兩籠鳳爪，燒賣，同埋蝦餃。Banana domo jiggle jiggle, big falls, kataka verlo wiggle wiggle, nundo, bitumawana dribble dribble, kono, lunggos en mi fiat, kalakta verlo piak, kai gatto en mi metro, no slack, pelulo kalito na go, baka bakit mak, terelak en mi tokka, sipitong no. 我哋第一個動作係要行路，競步啊！呢係咪競步？右左右。好啦，我哋將兩個膊頭係啊，上。1、2、3、4，行。揈同埋左腳，拍手之後就合埋右腳，瞓翻佢3、4， 3、4。1、2、3、4，好，拍左邊兩下，1、2、3，係啦，咁樣。係啊，仲要岌頭添。點頭啊！係啊，第4下就係岌頭。係啦，之後前面有隻蚊捉，哇，個圓圈不過向左邊左畫。邊1、2、3、4，就停啦。之後左手擺去中間，再搭去呢度，右手擺去再搭上邊，下、中、上。左手伸直，左手伸直揼兩下，係啦，之後右腳攬前一步，右腳攬前一步，向前行一步，揼攬前，之後打咩？跟住交叉你，係啦，做太多就唔得噶啦。係啦，哇，好齊啊！一下6、7、8，下、中、上，揼向前行，打咩？先控制咗，頭向前。頸向前，1、2、3、4、5、6、7、8，係啊，一指落去嗰下咧，就由呢個做個 wave， 我哋做個 wave 咧，咁就個頭行先，心口，跟住向後走。籃球舞，籃球 because of you，basket of you，因為我哋兩個都好中意打籃球。係啊，所以我哋決定將隻舞改裝變成一個可以揸住籃球跳舞嘅籃球舞。但係我哋今日冇籃球，但係今日冇大波，所以我哋係靠幻想力。I love the way it feels. It's got me stuck between my fantasy and what is real. I need it when I want it when I don't. Tell myself I'll start every day, knowing that I won't. I got a problem. 左手個波，假設個波係左手。係啦，哦，籃球要劈㗎嘛，頂住㗎嘛。頂住。係啦，頂住。之後用個腳用嘅右腳踩落去，跟住轉翻過嚟。跟住踩一腳跳起嘅時候，叉手指，你紅牌出場，唔係犯規。跟住到左邊劈住，轉過嚟，跟住再叉跳起，跟住個波咧就拎翻過嚟左邊，唔俾人哋偷波。係啦，唔俾人偷波，我哋就捐過去。係啦，捐過去其實係 wave 嚟嘅，上身要 wave。右腳左腳，右腳左腳，就1、2、3、4，係啦，之後完成一 part 啦。左手托住個波，過翻嚟。我哋右手咧就撳住地下，將個心口頂上去，落翻嚟背脊，落翻嚟無影燈。係啦，就係空圖落。插花，跟住就攞嚟插花，呢個就打開籃球都識啊！插花，跟住就拎起搶板，
跟住攞翻嚟又插花，拎起搶板。呢個就 hold 定啦。係啊，double 又 hold 定又 travel 嚟嘅嘛。手指轉波。Want to, but I can't help it. I love the way it feels. It's got me stuck between my fantasy and what is real. I need it when I want it. I want it when I don't. Tell myself I'll start every day, knowing that I won't. I got a problem. 好啦，跟住最尾一隻舞咧，就係最近好流行嘅咳嗽舞，簡稱咳舞。你見到人哋咧跳舞都可以咳住跳，你就知道而家真係乜嘢都可以攞嚟跳舞。冇錯。咁而我哋咧就唔諗住宣揚呢個周圍咳又唔戴口罩又唔揞嘴嘅舞嘅，就諗住改一改佢，變咗做戴口罩咳舞。Smoking my blood, smoking my. 幾個動作嘅啫。係得幾個動作，超容易。首先咧，1、2。我第一下係要跳起打下邊，第二下要踩落去。係啦。好大動作嘅。係啦，之後就開始咳啦。咳喺邊都得。搞咳啦。係搞咳。一個八拍入邊戴好你個口罩。冇錯，一個八即係1、2、3、4、5、6、7、8。右搭右，左搭左，右搭右，右再搭右，跟住搭左，搭右，搭左，搭左。係啊，喺呢個八拍入邊就要戴好個口罩啦。最尾一個動作就係你哋自己最型最靚嘅 pose。就係呢個啦，呢個鼻屎。當你戴好嘅話，你隻手係可以中意任意咁樣揈又得，中意打電話又得，中意咁樣又得。總之要響8下之外搞掂呢個口罩。然後炫耀俾人哋睇，我戴好口罩啦，你戴好口罩未啊？波子冇夠好就拍住個波先，我哋又攰了。估唔到上一集我哋拍咗4隻舞先攰，今次我哋拍咗三隻，可能下一集會變2隻。大家俾我哋愛，俾我哋嘅支持唔夠，所以快啲撳個 like 就係 subscribe， 係嘛 follow， 下集再見。波子冇夠好，拜拜。我哋有個 Marco， 佢最叻幫你打掃。Yo，銀紙雙手都數唔晒啊！吸塵唔好吸出界。有冇人想做吸塵？吸得多好似佢咁沙塵？哇！